好，歡迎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打完今日馬啦，我就同大家報喜訊先。咁我啲會員啊，同埋有啲有識之士咧，有幾個莊家咁樣啦。今日跑完第7場咧，開心到跳起，多謝我。咁而家揾我出去食飯，先要拍段片先，因為我琴日介紹咧就係第7場31複式馬膽拖2490，咁90係特別著名係冷門嚟嘅。咁好多有識之士，因為佢知道我點解唔揸31係指定位置馬膽呢？點解要買馬膽複式呢？3號講咗唔穩陣，初跑轉彎路程。11號其實係好啲嘅，臨場亦都賭得好大，但係隻馬起步慢一慢。咁上季第2次出點都係咁噶啦。兩隻馬都有戒心嘅。咁90、24呢4隻馬其實都好有冷門機會嘅。咁我啲 fans 或者我個莊家朋友啦，揸住嗰4隻做馬膽複式，9膽拖、2膽拖、4膽拖、10膽拖，拖翻31，中條2重彩，非常之和味。雖然我冇介紹到呢個唔可以做威水史，但係要靠你大家嘅智慧。我有幾可介紹隻60倍嘅冷門啦，我介紹得嘅當然係有我嘅。點樣講呢？有我嘅諗法出嚟啦。即係9號上季贏開1200，好好時間，黃志宏騎開，你放頭今日一放咪到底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唯一美中不足嘅呢，買嘅4重彩我就唔中，因為我冇要7號。咁我拖嚟拖去都係2490，中唔到條4重彩，同埋11號跑唔到啊。其實我臨場又揸3膽又11膽，都係想去爆冷嘅啫。其實基本上一贏唔到31咧，就好好分噶啦。咁啲傻仔話你又唔中又勝，你咪自己唔中咪唔中咯。我唔使同你交代噶嘛，你又冇俾錢，咁撚多要求，係咪先？即係你翻去揾你阿媽啦，揾你阿媽，你阿媽可能會你要求會俾你嘅，你老豆老母，但係我就真係幫你唔到啦。咁唔通我買邊度同你講咩？係咪先？總之就肥到着唔到襪，嗰條2重彩1000幾蚊，去邊度揾？其實我打出嚟，當然琴日我打出嚟嘅有啲錯漏，一陣間可以俾大家睇張相。其實我喺個 comment 嗰度咧，已經打足晒31雙膽，拖90、24打晒出嚟㗎啦，已經係。咁9號我點解排第一位咧？我梗係有個心得啦。4隻複式我都有9、3、9、11啦，都有啦。當然我唔係咁樣買，好多買法。你自己諗啦，我買3、9、10、11指定即係2重彩都有買，但係因為我冇隻展鴻威啊，唔中，所以但係條 Q 一定係中嘅，冇得唔中。你熟我嘅人知我嘅人，我貼買乜嘢啫？你自己會諗噶嘛？立咗60幾倍都唔撚買，咁樣戇鳩係咪先？所以有識之士就會知道點買。至於柴台嘅，你咪繼續柴台咯，對我冇影響嘅。我中幾多唔通我同你俾你睇咩？係咪先？俾埋條褲你着咩？唔通係咪先？我係做人，中就係中，唔中就唔中。琴日咁樣自認弊香，2穿1 2重彩4隻，係啊，真係中晒都要輸，派都唔夠500蚊，買咗1400蚊啦都1400幾啦。咁係中咗都唔夠輸嘅，所以話俾你聽就係老千咪成日都係咁咯。就係咁簡單。我琴日係輸嘅，俾大家嘅 tips， 中咗都要輸。但係今日嗰條31嗰條993中到發癲啦，中到傻咗啦。你嗰啲傻仔先唔識買啫，基本上。所以我都唔識點樣講啦。總之你哋自己諗，認為啱嘅你咪攞去用咯，唔啱嘅飛緊晒佢唔好買，咁你咪選擇咗隻9號咯，60幾倍。講完啦，唔識講咁多，而家出去食飯，而家慶功，你吹到我脹咩？係嘛？多謝晒，拜拜。